日咧呢間鰻魚咧係新開張㗎，咁佢係日本咧係有鋪頭㗎，咁係第一間咧開過嚟屯門市廣場嘅。咁今日就試業啦，就嚟試一試啦。全店咧都係有8折嘅，拍個餐牌俾大家睇睇先。養住咗嗰啲鰻魚喺度咧，即湯即蠔燒嘅，咁我哋就點餐試下先。係即湯啊，蠔燒。咁我哋啲嘢嚟咗啦，咁大概今日因為比較人多咧，起碼要等15至20分鐘㗎。咁我就揀咗個330蚊嘅白燒鰻魚㗎，白燒鰻魚裏邊呢，佢係用炭火燒㗎。咁另外呢個飯呢裏邊呢都會有鰻魚㗎，大家睇下啦。飯裏邊都係會有鰻魚㗎。咁另外呢，就有個甜品啦，前菜啦，仲有個麵豉湯嘅。咁另外呢，我哋再叫多咗一個呢重鰻嘅。呢一個呢，同樣都係個 set 嚟嘅，咁你試下俾大家睇下好味先。再用一點俾大家睇我呢個裏邊係有鰻魚嘅。總共係有9嚿㗎呢個 set。重鰻呢就係油脂好多嘅，咁就個皮啊脆脆地啦。咁呢個白鰻呢就冇咁鹹嘅，清啲味道。咁睇下啲人中意食啲咩啦。總括嚟講呢間鰻魚呢係好食嘅，嗰啲價錢呢就真係好貴。咁如果啲人嚟到呢食嘅話呢，我建議呢其實就食嗰個鰻當啦，因為鰻當呢係200蚊啦，有大份啦，一大碗咁樣。咁另外我哋揀嗰啲330蚊嘅最貴嘅當，同埋另外一個嘅200幾蚊嘅29蚊嘅鰻重咧，就鰻重咧就油脂比較分佈多啲咯，食落去咁就大家啲鰻魚嘅口感咧都係好脆㗎啦，個皮，咁就睇下自己想揀啲咩咯。咁想出啲油脂嘅話就揀鰻重咯，如果想性價比高呢，其實就建議揀200蚊嗰個鰻魚當飯呢，咁就會覺得價錢合理啲啦。咁大家可以不妨嚟試下嘅，確實係好食嘅，因為佢係用炭火燒。另外最尾試埋呢個芒果嘅豆腐布丁咧，係可以嘅 ，OK 啦。咁大家有時間可以過嚟試一試。